今日係10月30號，2020星期三。各位大家好，我係 Boys 王，一個紐約電影人。首先係恭祝大家呢個中秋節快樂先。咁就昨日咧呢個總統候選人嘅呢個辯論大賽。咁佢哋咧就即係今日咧就四方八面咧都有好多嗰啲有好多嗰啲批評啦。咁嗰啲批評咧就即係好壞參半啦，同埋咧就係好多嘅嗰啲都係嗰個critics 咧都係講緊咧係佢啲擁躉係啦。咁你係拜登嘅擁躉，你當然講呢個川普就如何啦。咁如果你係川普嘅擁躉，你又會講係拜登點樣啦。咁依家咧，我哋係唔知道嗰個效果啦，同埋嗰個結果。但係咧就好肯定咧，佢呢個辯論咧，其實就一定有一個影響啦，同埋係好明顯睇到咧嗰個姑勿論邊個即係邊方面嘅嗰個支持者咧嗰個感覺或者係個效果咁樣。但係好明顯睇到咧，就係一個現任嘅總統咧，當然係靈活過一個候選嘅總統因為呢個現任嘅總統咧，除咗要應付呢個辯論會咧，佢應付完辯論會之後，佢係繼續要工作，繼續要做翻總統嘅職責。即係你基本上，如果講話嗰個係處理呢啲，即係話一個現在係進行中嘅人，同一個係準備進行中嘅人咧，根本係唔可以相提並論。所以咧，嗰個話題咧，我首先即係講嗰個喺個話題嘅辯論第一日裏邊咧，係即係呢個現任嘅總統係優勝嘅，因為佢所講嘅嘢咧，佢都係喺度做緊改良，甚至乎好唔好都好，佢可以接觸到同埋可以改變，可以做緊，即係現在進行中。而另外一個咧係即係我哋講喺度，唔係話佢紙上談兵，而係佢只係一個理論。佢講完之後，如果選唔到，佢係呢世都唔會實現到佢要即係呢個佢嘅政綱，甚至乎佢想做乜嘢都係一定要佢係選到佢。呢個係好明顯嘅。如果你話係即係一個理性啲嘅人咁講，係咪？咁所以佢嗰個話題咧，真係唔可以離開，即係唔可以太過貼住呢啲政綱嚟講嘅。呢啲政治嘅嘢，尤其而家呢啲咁敏感嘅時候啦，啲人咧聰明咗啦，因為有一個咁樣嘅疫情嘅關係啦，啲人係聰明咗嘅，諗嘢係同往時諗係唔同嘅，現實咗，應該係講現實咗好多啦，係啦，現實咗好多。咁所以咧就係佢入邊講嘅嗰個論點咧，首先你唔好講太多呢啲你可以做到啲乜嘢嘅政綱，因為你講得出嚟嘅時候咧，總統而家就可以做啦。總統而家立即就可以做到出嚟，係咪有效果咧？唔係嘅。你諗到嘅嘢咧，就算依家個總統立即做都唔係有效果，所以嗰啲嘢講出嚟係不切實際啦。第一
咁我哋講咧，應該喺咩方向度講咧？唔好講太多，即係如果係即係我講話嗰個副總統呢個前副總統呢個候選人拜登，唔好講太多呢啲不切實際嘅政綱啦嚇，因為你講咗未必做得到嚇，未必做得到，而且咧係以而家呢個情況咧係根本無補於事，有啲嘢發生咗，啲人係好傷心嚇。好似今晚嘅新聞都講咧，係淨係一個紐約市咧，佢係有4000個小朋友咧係變咗孤兒嘅，因為呢個 COVID-19 咧，佢有4000個呢個係冇咗爸爸媽媽嘅，即係啲爸爸媽媽係因為呢個疫情咧而走咗。咁所謂呢個小孩子，佢唔係話全部都係1歲2歲啊，甚至可能有啲係10歲8歲啊，十零歲咁樣。咁佢哋有 feel 嘅，係啦。同埋有啲失去咗親人嘅家庭咧，佢哋都有 feel 嘅。呢啲喺嗰個即係話呢個拜登如果講出嚟嘅時候咧，話關於呢啲死即係逝去嘅呢啲死者咧，係一個對於佢屋企人嚟講係一個唔尊重嚇，佢係一個感覺嘅，係啦。咁所以咧，呢啲係反效果嚟嘅，未必係好嘅嚇。而且你 keep 住講咧，係即係將人哋嘅傷口咧係撒鹽啊！呢個我哋成日都講啦，係咪？你成日喺人哋嘅傷口撒鹽，已經係一個痛苦。咁所以咧，佢會冇咗呢啲選民，即係支持者呢類嘅支持者，因為而家講緊呢啲好大嘅影響嚟嘅呢個，全世界嘅呢個嚇，即係長期講咧係對佢嗰個政綱係基本上唔係話有一個好嘅效果啦嚇。咁所以咧就係佢應該喺下一個辯論會嘅時候咧，佢應該係要改自己嘅策略，係啦，嗰個主題啦，個政綱啦嚇，即係你唔好再講翻呢啲關於而家最近嘅呢啲，譬如話好似係疫苗啊，甚至乎係呢啲即係關於呢啲疫情嘅嗰啲問題嘅話咧，咁啊，我覺得係對佢有好多好處啦嚇，有好多好處嘅。同埋咧就係唔好講太多呢啲 negative 嘅針對性嗰啲咧，即係你講一啲好啲嘅話題，咁我覺得咧對佢個幫助大啲咯。一味就喺度講啲過去嘅嘢係冇乜用嘅嚇，即係只會俾人哋一個機會咧係即係抹黑啦，同埋反駁啦。咁我哋見到咧，即係個辯論會有啲亂啦，係有啲亂啦，就互相喺度咧，即係兩個候選人加個主持咧，3個把聲一出咧，就會係即刻聽唔到佢講乜嘢，嘈吵嘅。咁而家咧就係佢哋喺下個辯論會咧，都係會有啲改變嘅，就類似咧，好似係會有一個控制個咪量嘅一個控制，即係譬如咧係冇辦法控制到嘅時候咧，佢可能會 shut down 嗰個即係嗰個 audio 嗰個 volume 啦，就變咗冇聲咧，即係 mute 咗佢咧。咁呢個可能係會係一個即係新嘅做法啦，因為你始終呢啲都係國際嘅嘢咧，即係你出嚟咧，你有好多地方好多嗰啲攻擊你嘅人咧，可以即係同你唔啱嘅嗰啲國家咁去攻擊你，咁都會有影響一啲嘅。我覺得
咁希望咧喺下個辯論會裏邊咧，大家講啲有建設性啲咧嚇。咁你雙方面咧都係攞到一個公平嘅位啦。Anyway，我哋而家係唔知道邊個做總統嘅嚇。咁你邊個做總統都係有個總統喺度，就冇得改變嘅呢樣嘢。咁你話係邊一個做好啲，邊個做唔好啲，我哋都冇得控制，係靠投票選舉出嚟。咁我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咁如果大家喜歡俾個 like，如果大家喜歡 share subscribe，我哋下次再見。